只係需要2個鐘就改變你成個人嘅一生。OK， 佢會幫你 tailor make 你自己一個適合你嘅妝容啦，做咗一個填充嘅效果啊。咁係維持到8個鐘嘅，可以早晚用。佢總之你想邊度膨脹咧，你就搽邊度。佢可以即時幫你做到水分嘅提升啊。如果你上嚟學化妝咧，係一邊咧就係編舞師幫你示範啦，另外一邊咧你就自己去畫。咁其實一個 pump 有2 drop 咁樣啦，就全面去做咁咯。好，咁你塊面太乾太厚嘅話咧，其實佢就會有卡粉啦，同埋有啲乾紋嘅出現。其實早晚搽都得噶嘛，係啊，早晚搽上妝搽係仲靚嘅。尤其是係最後嘅嘢嚟嘅，就係因為唔棘粉，同埋係真係見到個效果。可以上埋眼，化妝前就用佢咯，最尾保養用佢。本身頭先我嘅嘢係好暗啊，但係而家個光澤感已經好夠，好明星嘅感覺啦，已經呢隻都係韓國嘅，佢係嗰個彈力精華嚟嘅。其實你擠落去咧，跟住咧你輕輕力咁樣推佢咧，做咗一個填充嘅效果啊。咁係維持到8個鐘嘅，可以早晚用。佢總之你想邊度膨脹咧，你就搽邊度。佢可以即時幫你做到水分嘅提升啊！呢個咧搽上面咧係除咗一個好光澤嘅感覺啦，咁亦都係好貼膚，因為佢有50度防曬啦。嗱，你見到兩邊嘅分別啦。哇！嗱，呢度好靚嘅，見唔見到？呢邊咧係暗啞嘅，因為佢入邊有百利露醇同埋積雪草啊，佢入邊仲有外鼻體添，所以佢遮瑕度係好高，你連遮瑕膏都可以唔使上。我係搽咗呢一隻打底先，惡敏膏，酒精冇香料冇色素，咁尤其是容易泛紅啊、轉天氣嘅時候咧，你可以加強到你皮膚嘅屏障。咁我就模擬一次編舞師點樣教你化妝啦。咁佢首先會幫我上一邊面先，咁而家已經上咗呢邊面啦，我自己就跟翻佢嘅手勢咧。有時你見到啲可能比較厚身啲嘅粉底，你就可以將佢可能淨係喺中間嘅位置用咯。係啦，咁如果啲比較薄身少少嘅話咧，其實你就全面用都 OK 嘅。你個粉底本身咁薄嘅話咧，你唔可以拍太多下㗎。你拍太多下，佢就會帶翻走。我哋其實今日咧都有啲新嘅介紹俾大家嘅，咁就係呢一套嘅化妝素啦。咁有18支喺度，咁但係完全係 make in Korea 嘅。我哋咧個粉底咧，我哋就係搽翻喺中間嘅位置啦。一嚟咧，我哋可以做到遮瑕啦，做翻我哋氣墊粉嘅粉撲均勻啲。咁就 OK 㗎啦。不過分別蘋果肌都拱起咗。咁呢一個咧就係一個南非嘅牌子嚟嘅。咁其實咧佢個質地啦就好似雪糕咁樣。只係需要2個鐘就改變你成個人嘅一生。OK， 佢會幫你 tailor make 你自己一個適合你嘅妝容啦。其實佢呢一個咧係有5隻色嘅。我覺得你呢啲位仲有少少係啊，跟住之後係咪可以都遮少少嗰啲？係啊，咁你就重點遮咁樣啦。用呢個掃咧，掃上去咁樣掃2下就已經嗱，你望下已經哇冇晒瑕疵咯。我哋就輕輕將佢印翻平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咧就用eyeshadow 啦，就可以用第3支嘅化妝素啦。咁其實我哋就係攞嚟做眼影嘅，我哋係要加喺眼窩嘅位置，會跟翻你自己本身個輪廓嚟建議你點樣化妝，會揾到突出嚟嗰嚿肌肉嘅。做咗臥蠶嘅陰影先。我會建議喺個尾度落，跟住慢慢 blend 去前邊，擺喺呢一個位置。哇！即刻大咗好多隻眼，去定住嚟畫嗰個眼線咯。咁同埋你會望落去咧，嗰個眼個形狀係更加有輪廓，更加突出咯。其實咧，我搽下成條畫啦，深少少呢個啦，咁我就用扁身嘅掃。OK， 你黐住自己嗰啲下眼睫毛個根去畫就 OK。咁就得㗎啦。跟住就用翻我自己隻臥蠶筆，咁跟住咧打高光。係啦，我哋咧就嚟翻呢度嘅數啦。咁你本身你摸落去係好軟熟嘅，咁所以係唔會慘親啲皮膚啦。咁我哋就會先用呢一個嘅陰影粉啦，去掃佢，咁同埋喺呢啲位置。即係喺髮線嘅位置，令到咧嗰個面啦更加立體啦。就呢個位咁樣啦，由呢度開始 blend 落去啦。OK， 咁就自然啲啦。跟住咧就喺髮線呢啲位置再去向出，再向翻出。因為每個人修容唔同㗎，同每個人嘅喜好都唔同。我見到個面咧就已經好 V 啦，我哋就做少少鼻影啦。其實唔需要太大嘅鼻影嘅數，你會好污糟啊。咁我哋咧通常就會喺鼻梁呢啲位置啦，咁我哋呢個位置其實係個凹位嚟㗎嘛，你可以喺呢啲位置去掃嘅，咁就會令到個輪廓更加出咯。喺鼻翼呢啲位置啦，掃翻細個鼻皮，我會加少少喺個鼻
尖嘅下邊嘅，同埋咧會加少少喺個鼻尖底嘅，即係等佢嗰個鼻型更加立體。咁我哋畫咗呢條 eyeliner 咧，其實佢可能你覺得唔夠實啦，咁我哋就可以用呢支嘅眼線筆咧，再去畫翻實佢。眼線係啊，你咁可以啊，係啦，可以啊。你係要一下去到呢度咧，慢慢收啊！一收咧，咁佢嗰個尖就會出嚟咯。你見到收咗個尾啦，咁個尾呢個位咧，嗰個粗嗰個位置咧，就好似三角形咁樣。定妝咧，我哋就會有呢一個碎粉啦。咁呢一個係比大嘅品牌更加幼細咯，因為佢係透明嘅，所以其實任何膚色都用到嘅。喺呢啲髮線呢啲位置落就得。頭先落咗遮瑕嗰啲位置咧，都可以咁樣輕輕印一印咁樣，更加收窄咗個面型咁樣咯。其實 T 鬆位容易出油嘅人咧，咁亦都可以用佢嘅。其實點樣可以畫到個嘟嘟嘴？我哋揾咗個唇山出嚟先。咁我哋咧就畫翻高少少，其實就去畫大少少。咁你見到就係佢嗰個唇係厚身咗啦，跟住就搽翻潤唇膏。你中間咧你就會望落去咧，好似嘟嘟咁，係啦，就唔會成個嘴好似食咗雞髀咁樣。